大革命，放开！邊個大佬召你㗎？我大佬啊！我開槍好易嘅啫，你係咪差佬？你都唔化嘅。我係差佬，會話俾你知。開槍，開啊！出咗嚟行，遲早一鑊。睇你話認唔認？啊！好嘢，點解咁好死俾翻啲錢我哋？雞碎碗大，我攞條爛命出嚟搏一個機會，搏到嘅，我叻；搏唔到，冇問題。阿金美，佢啲生意細佬都話賺到4、6分賬，啊？點解要信你？呢啲係我偷聽到你哋嘅秘密，我仲有幾十個 copy。咁即係勒索啫。妖，你疏忽啫，我唔揸住啲料，有咩俾你玩翻轉頭？你同高生講聲，話我好有誠意同佢合作。好，我會話佢知㗎啦。